陳偉業議員。主席我知道大家都好想盡量開會啦，我哋亦都唔會反對合理嘅會議嘅。但我想你同主席佢老人家反映咧，就因為星期一咧29號咧，人民力量3個咧就要去法庭要宣判。咁究竟係要被監禁啊，定係點樣樣咧？我哋唔知嘅。咁就當然好多議員會好歡迎嗰個監禁嘅裁決啦，如果有嘅話啊。咁但係如果佢老人家願意咧，會唔會嗰朝可以唔開會住啊？咁就可以如果晏晝開咧，我哋冇事就翻嚟啦。咁繼續，我哋3個啫，我哋3個啫。秘書令阿袁秋失望，唔好意思啊。我諗秘書長等逐個嗱，秘書長聽到嘅，我諗秘書長會適當咁反映出嚟㗎啦。冇所謂嘅，你哋梁國雄議員係嘛？你可以做呢啲。梁國雄議員，睇到嘅冇問題。黃毓民議員，你今日冇改到姓叫梁國雄。